大家好啊，我係周哥啊。今日呢期視頻呢，大家好多關注中山石岐嘅朋友呢，應該都知道噶啦。呢個位置呢，就係石岐嘅中心位啦。我身後嘅呢個花園呢，就係金鷹半山花園嘅。咁好多我哋嘅觀眾朋友呢，其實就話想揾翻一啲生活配套方便啦、交通方便啦，又係現樓嘅啦。咁呢，今日我哋就揾到咗金鷹半山花園。我哋再睇翻啦，呢個金鷹半山花園佢周邊嘅情況呢，就係第一個，從地理位置嚟睇呢，呢度屬於係石岐嘅中心位，可以講係核心地段啦。嗱，大家睇翻我對面呢個呢，就係金鷹商業綜合體嘅。咁喺綜合體出去少少呢，就有而家喺度起緊嘅一個地鐵站啦，就係廣州地鐵18號線嘅延長線啦。到時開通咗之後呢，可以講呢個樓盤係地鐵上蓋嘅一個樓盤啦。咁樣周邊嘅一啲人群係咩呢？咁啊，當然有好多政府嘅單位啦。而且呢，喺隔離少少呢，仲有中山嘅人民醫院啦，3甲級嘅醫院啦嚇。所以講喺入邊住嘅人群嘅質素呢，係相對會高少少嘅嚇。當然講後期喺呢個小區入邊住呢，大家可以想像得到啦，係一定係安全嘅嚇。咁我哋再嚟睇翻呢個盤呢，其實佢係一級級台階式咁樣上去嘅，全部係現樓嚟嘅。咁而家呢，就係新推出咗，或者係新喺度高定製出一個樣板間，就係125平方嘅呢個樣板間。一陣間呢，我哋會上去睇翻呢個樣板間同之前嗰啲呢有咩唔一樣呢？嗱，我哋而家去片。好啦，我而家呢就嚟到咗小區入邊啦。咁其實我哋都知道啦，喺香港呢就人多地少嘅。咁好似我哋而家咁嘅花園咁大嘅面積呢，其實喺香港可以講係比較少啦。頭先講到啦，咁呢個樓盤呢，佢係現樓嚟嘅。而家所有睇到嘅嘢呢，都係眼見為實嘅，都係交樓嘅一個標準嚟㗎啦。咁大家睇翻呢，頭先我哋喺門口有手扶梯上嚟啦，其實係一級級咁樣上去嘅。呢個花園點解講係半山花園呢？佢就係咁樣一個寓意所在啦。我哋一陣間呢，咁就睇翻樣板間嘅一個佈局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呢，就嚟到咗呢間屋嘅樣板間啦，喺4樓嚇。頭先講啦，呢個樣板間呢係125平方，其實佢係有2種唔同嘅裝修風格嘅。咁而家我哋睇到嘅呢個裝修呢，其實係未裝修好嘅，仲有少少嘅收尾工作嘅嚇。咁大家睇翻啦，點解高定製嘅呢個樣板間呢？首先呢，櫃呢就好多嘅，咁呢做埋咗牆板，呢啲全部係交樓嘅標準。一陣間會睇翻3間房嘅一個衣櫃呢，都係會做好嘅。嗱，先嚟睇翻廚房啊、餐廳呢啲位置啦。咁而家呢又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當然，雖然講係開放式啫，但係呢佢都有推拉門嘅設計嘅嚇。可以講係中西結合嘅一個廚房咯。呢個位置大家睇到啦，咁大嘅窗其實係採光啦、通風效果啦 OK 嘅嚇。咁我哋出嚟睇翻個廳位啦。先睇上邊，房間包括咗廳，全部都係做好咗嗰個風口機嘅一體風口機，咁樣呢就方便好多。咁再嚟睇翻呢，雖然呢個窗呢，佢係會傳統嘅一個陽台啦。佢係冇風嘅嚇。當然講後期如果有需要呢，可以自己封啦。4樓頭先講到，雖然講係4樓啊，大家睇翻4樓到落邊花園呢，其實係有6、7層樓咁高嘅嚇。樓間距都 OK 啦。嗰邊呢就係
中山食期嘅城市風景啦。咁我哋再嚟睇翻，先睇主人房先啦。主人房咧係有透間嘅，而且係做咗衣帽櫃嘅嚇，咁方便好多咯。呢啲係交樓標準，呢個櫃係交樓標準嚟嘅，包括咗廁所入邊嘅嗰啲洗手盤啊、噼里啪啦嗰啲嘢咧，都係交樓嘅標準嚟㗎啦嚇。電視櫃都係啦。咁啊，再嚟睇翻呢間房啊。嗱，呢間房咧，佢做咗一個少少嘅唔同嘅，就係佢呢個衣櫃咧，佢係喺牆入邊嘅，佢唔會佔用呢間房嘅空間啦。交樓標準啊，包括咗風口機啦，都喺上邊㗎啦。咁啊，再睇翻呢間細房啦。首先講採光咧，嗱，大家自己睇到啦，係冇問題嘅。衣櫃交樓嘅標準嚟㗎啦嚇。呢個咧就係工位啦，我哋講係工位，包括咗洗手台啦，都喺呢度啦。125平方，佢係唔同嘅裝修標準啦。當然呢個盤咧，佢有毛坯交樓同埋有裝修交樓。咁呢個裝修交樓嘅一個價錢係咩咧？就係均價去到咗16,000蚊左右啦。當然我睇翻樓層啦嚇。如果有需要咧，如果係呢啲裝修風格唔中意咧，就有一個毛坯交樓自己裝修嘅，當然個價錢仲會平啲啦。呢期視頻咧咁啊到呢度啦。如果係對呢個樓盤對自己嘅居住品質有要求嘅話咧，感興趣嘅朋友喺後台666，咁我會將呢個樓盤嘅資料咧會發俾大家嘅。需要睇樓嘅朋友咧，嗱過嚟揾周哥啊，周哥帶你睇樓。